咪即係有冇教翻歪？開咗啦，跌咗啦。都幾斜喎呢度，幾斜。都係自由生食咖喱飯啊！知道啦。嚇！一個人都冇啊！咩啊？一個人都冇。頭先頭位頭勢見到人嘅嗬。佢哋唔係行呢度，佢哋可能係淨係落浪茄嗰邊唔出奇。唔係去游水嗰位喎。游水嗰位。三點式嗰度喎。我咪淨係游水咯。翻住鞋啊！係啊。即係睇鬼佬游水就打。睇鬼佬跳水。唔係，佢哋自己喺度跳水啫嘛。我話其他人啊。其他幾個咪就係我哋前面嗰幾個外國人咯。係得佢啫嘛。搭船咧？冇。去咗邊啊？都唔係呢度。見到成扎人嚟緊㗎。冇啊。邊有啫？咁啲三點式嗰啲行翻轉頭。嚇！三點式嗰啲啊，玩完咪走咯。大劈劈嗰啲啊。嗰啲喺嗰個灘度玩啫嘛，好明顯嗰啲係跟團㗎啦。玩完去邊啊？嚇？玩完去邊度？翻轉頭啩？唔知咧。誒？啱啱望完，部機啊！啱啱部機咪望完咯。嗯，都唔係少少好勁。咁猛嘅太陽都咁勁，啲霧。又唔係濕重，係啲氣空氣唔好嘅應該。係啊。嚇？嗯。佢又唔算濕重啊，嗬。嗯。好乾爽啊，但係就好霧。啲污染物可能。嗯。未，仲係83、84。耶，變咗啲歌嘅。點解嘅？人像一張，1、2、3，唔好人像啊。OK。